大家好，又係賢者好介紹水晶嘅時間啦。今日呢嚿咁大嚿石頭係咩嚟呢？好重身嘅。咁佢其實咧就係草莓晶嘅原石嚟嘅。咁草莓晶有咩用呢？就係招正緣啦，令你心情開心啲啦，提升呢個人緣啊，增強下自信啊咁樣嘅。係啦。咁呢嚿嚟講咧，其實做咗好多手珠出嚟嘅。係啦，你見佢咁厚身，入邊有咁深色。攞個燈照一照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嗱，會見到嘅入邊啲色好深嘅，其實係啦，會做到啲好靚嘅手珠喺度啦。係啦，咁樣睇會靚啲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呢嚿咧，我嚟做擺設就非常好啦，可以擺翻啲桃花位啊，或者喜慶位啊，咁樣都可以嘅。咁招翻啲人緣啊，吸翻啲人氣都可以啦。嚟緊啦，新年啦，所以真係要擺嚿呢啲做下陣啦，要企得穩嘅。咁呢個 size 擺屋企就啱啱好嘅，係啦，唔會太大，又唔會太細，又有啲嘢睇，係啦。好啦，咁今日介紹嘅呢嚿就係草莓晶嘅原石嚟啦，係啦。咁中意呢條片嘅可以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啦。咁如果想跟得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